好啦，我哋今日嘅放生大會現在開始啦。而家呢，今日呢，我哋都買咗好多，都唔知啦。今日都買咗好多魚㗎，你睇下，多魚啊！係我哋一個月一次嘅放生大會，我哋而家開始同你哋三歸依。講啲嘢先啊！好，等佢同佢開示下先。呢次嘅放生因緣，就為被放生嘅眾生參觀上同埋鼓勵佢哋發菩提心，將佛菩薩進步嘅種子植入佢哋法式入邊，希望佢哋早日脫離三惡道，更期望你哋得聞佛法，所以放生正好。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。係而家同你做緊歸依。我哋而家三歸依，歸依法不墮地獄，歸依法不墮惡鬼，歸依僧不墮畜生，歸依佛境，歸依法境，歸依僧境，歸依法不墮地獄，歸依法不墮惡鬼，歸依僧不墮畜生，歸依佛境，歸依法境，歸依僧境，歸依法不墮地獄，歸依法不墮惡鬼，歸依僧不墮畜生，歸依佛境，歸依法境，歸於僧境。好啦，同你做完三歸依，希望你哋珍惜呢個因緣，唔好貪啲蠅頭小利啊！咁啊，多啲人做翻南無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。好啦，我哋而家放你哋阿彌陀佛。阿彌陀佛，阿彌陀佛。阿彌陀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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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阿彌陀佛。阿彌陀佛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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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全部走晒。阿彌陀佛，記住呢句佛號啊！阿彌陀佛。